Hello Wilson 啊，嗱咁今日咧會帶大家嚟睇咧就係一個香港街坊非常之適合居住嘅一個屋苑啦。咁佢個名咧就叫做展銳嘅江悅灣。嗱咁可以睇翻咧佢而家所在咧就係我哋一個屋苑嘅一個售樓處嘅門口啦。咁睇翻咧其實佢成個屋苑裏邊嘅話講緊翻商場咧係非常之成熟嘅。點解會咁講咧？嗱，首先嘅話最近嘅就係一個山姆會員超市啦。咁呢個咧佢係近期咧先係開業嘅。3分鐘左右嘅時間嘅話咧，我就可以去得到一個山姆啦。咁嘅話，對於我哋一個平時中意 shopping 嘅一個街坊嚟講咧，非常之友好啦。咁其次嘅話咧，就係唔單單只係佢一個商業嘅。咁譬如好似嘅話咧，我哋有個天星河嘅 Coco City 啦，同埋嘅話一個富日城啦，包括我哋一個非常之老牌子嘅一個麗和廣場啦。呢啲嘅話咧，就可以滿足到我哋街坊嘅一個日常嘅一個衣食住行嘅。咁當然嘅話，除咗呢幾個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之外咧，仲有好似大信新都會啊，同埋萬民會啊呢啲嘅話咧，都係已經係非常之近㗎。咁佢周邊嘅一個車程講緊嘅話，都係3個字左右嘅車程咧，就可以覆蓋到我哋啱啱提到嘅以上嘅所有嘅一個商業啦。咁睇翻嘅話咧，就係呢個屋苑裏邊佢真正嘅一個售價咧，就大概就喺個12,000蚊左右嘅一個平方嘅，咁係非常之超值啦。喺中山市中心嚟講，可以買到咁樣嘅一個屋苑同埋咁嘅地段嘅話咧，係少之又少嘅。嗱，同埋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睇得翻佢香港嘅直達巴士，咁啊肯定我哋非常之多係一個香港人咧。如果翻到嚟大陸嚟講，咁啊甚少會揸車㗎啦。咁呢個嘅話，相信嚟講可以幫到我哋大家嘅。嗱，咁睇翻佢班次嘅話，其實都係非常之密。最早嘅嗰一班就係咧7點半鐘左右咧就有啦。8點半咁樣嘅話，一直咁延伸住落去，但係佢個上車點嘅話咧，就係喺翻我哋嘅一個天翼星河 Coco City 裏邊啦。咁 Coco City 嘅話咧，就眾所周知咧，就係同翻深圳嘅一個 Coco Park 咧，佢同一個發展商嚟起嘅。嗱咁嘅話咧，我哋接下來咧就會睇下佢而家屋企裏邊咧，就嘅屋苑裏邊佢在售嘅一個情況同埋一個積數究竟係點樣嘅。嗱，咁我而家事不宜遲，就入去睇睇先。嗱，咁我哋嘅話咧，接下來會交俾嘅話咧 Anson 咧，佢一個現場嘅 sales 去同我哋介紹下佢而家屋苑裏邊咧在售嘅一個情況，同埋嘅話咧佢所有一個面積段究竟係點樣嘅，同埋周邊嘅一個地段啦。Anson 你好啊，我想同我哋介紹下。就係譬如好似而家咧，我哋呢個屋苑展銳江悅灣啦，咁我哋嘅一個周邊嘅一個交通啊，甚至一個城軌啊、地鐵啊，同埋一個直達巴等等一個情況，可唔可以同我哋香港街坊介紹翻呢 ？OK， 可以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個 mon 先啦，好嗎？咁先介紹翻我哋呢個發展商先。咁我哋呢個發展商咧叫做展銳地產啦，係中山本土開發商嚟嘅。咁公司咧都成立咗20幾年啦，咁一直都係做開豪宅。咁好似我哋公司咧喺市中心東區咧有一個商業體嘅，咁叫做 Coco City 啦。咁呢個商業體咧，依家目前喺中山都係熱度好高嘅一個商業體啦。基本上週末咧都好多人喺呢邊行街嘅。咁除咗呢個商業體之外咧，後邊呢幾棟住宅啊，叫做天翼國際廣場。咁呢個天翼國際廣場咧，佢都係位於中山市東區啦。咁當年買嘅價錢都比較高嘅，2萬到2.5萬一平方已經清晒盤喺度噶啦。然後中山首個大平層啊，呢個展盈天鑽同樣都係由我哋公司去開發嘅啦。咁呢個大平層咧，佢又對標翻深圳灣1號啦。你住喺上面嘅話咧，基本上可以望晒成個中山嘅一個景觀喺度啦。包括佢樓頂咧有一個停機坪喺度嘅。咁呢個大平層咧，依家都喺度賣緊嘅。最平嗰套咧係500萬，最貴嗰套咧係3500萬啦。跟住除咗大平層之外，我哋公司仲有一個別墅區喺西區呢邊嘅一個別墅區呢個位置啦。咁呢個別墅區咧，依家都已經賣晒。依家賣緊嘅樓盤咧，就係呢個展銳江悅灣。咁佢係屬於旗江新城入邊一個住宅區嚟㗎啦。咁而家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區域圖啦。咁藍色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樓盤依家目前所在嘅位置啦。咁佢係位於中山市石岐區啦。咁同樣嘅話咧，佢都喺旗江新城入邊一個住宅區嚟嘅。石岐嘅話可以睇得到咧，就係五甲㗎咯喎，係嘛？係啦，係啦。咁唔該同我哋講下一啲交通方面，譬如好似食位啊呢啲咯。OK， 冇問題。咁喺我哋樓盤咧，西面呢度咧有一個中山北站啦。咁呢個中山北站咧，佢而家主要就係一個港珠城軌啦。咁因為我哋係位於呢個港珠城軌嘅中間位置，咁所以咧我呢個北站出發，無論係去到廣州南定係去到珠海嘅拱北咧，大概都係半個鐘到40分鐘左右嘅啫。咁佢平均起身咧1個鐘頭咧都有3-4趟車嘅。然後話咧佢個票價都比較實惠嘅，30零40蚊就可以去到廣州或者珠海嗰邊嘅啦。跟住咧喺27年年底咧，我哋會多一條嗰個深茂高鐵。
咁個新茂高鐵咧喺呢個中山北站咧係可以直接坐高鐵去到深圳嗰邊嘅。咁大概3個站到嘅啫。第一個站咧係南沙，第二個站咧係虎門，第3個站咧就去到深圳嘅西麗啦。咁預計咧係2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深圳嘅。跟住咧，到時香港嘅西九龍啊，佢都會通翻落嚟底下呢度呢個西麗呢個位置啊。西九龍佢都會通翻呢個西麗。咁到時咧，你喺呢邊轉西九龍翻去香港都比較方便噶啦。然後嘅話咧，我哋講翻除咗呢個坐高鐵翻去香港嗰邊之外咧，仲有呢個橙色呢啲 logo 啊，上城商圈啊，包括呢個石岐大順呢個格廣場啊，包括我哋自己呢個 Coco City 咧，佢都係有呢啲直通巴可以翻到去香港嘅。咁距離我哋樓盤最近咧就係呢個上城商圈啦，打車大概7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呢個上城商圈坐直通巴啦。咁喺呢度咧，佢係直接就上高速口啦，翻到去香港大概個零鐘頭左右嘅。票價咧？票價佢有2種嘅。咁第一種咧，佢就係送到去深圳灣啦。咁第一種就係去到香港嘅。咁去到香港咧都係823蚊左右嘅啫。OK。係分唔分嘅話，一個業主同埋非業主啊，定係佢一樣嘅，全部嘅。哦。係啊，即係唔分業主同埋非業主嘅。OK。好嘅。跟住咧中山唯一一間山姆超市咧，都係喺我哋樓盤隔離嘅。咁我哋樓盤距離呢個山姆超市咧，大概都係1.2公里左右嘅啫。咁行路都行到嘅，大概15分鐘左右嘅啫。OK。係啦，跟住睇睇呢邊仲有冇咩想了解？譬如好似嘅話咧，我哋一啲街市啊，同埋嘅話一啲公園啊，咁肯定要平時散下步啊咁樣。OK。咁仲有嘅話咧，就係啦，好似如果我唔係下下都係要搭一啲直達巴翻香港噶嘛，可能我有冇啲政府巴士啊咁樣可以周圍咁樣去啲巴士站咧？政府巴士咧暫時就未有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如果你首先講翻一個街市啦，咁街市咧喺我哋樓盤門口呢度有個中誠百貨啦。咁呢個中誠百貨咧係一個好大型嘅 supermarket 嚟嘅，就係一個超市嚟嘅。咁入邊咧有日用品啦，同埋蔬菜啊、肉類之類可以買到嘅。咁由我哋樓盤行過去咧，大概2分鐘左右嘅啫。跟住樓盤門口咧有3個公園啦，一個大順體育公園啦，同埋東港灣公園，同埋呢個濱江公園嘅。咁由我哋樓盤行到呢個旗江河咧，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嘅啫。而且咧，依家中山政府咧一河兩岸呢個綠化做得好靚仔㗎啦。夜晚咧係好多人喺度散步啊、跑步嘅呢個位置。咁如果平時有打籃球、踢足球嘅習慣咧，我哋可以嚟翻呢個體育公園咯。咁呢個體育公園咧，由我哋樓盤行過去都係5到7分鐘到嘅時間嘅啫。係啦。咁即係嘅話，其實無論係衣食住行同埋消遣嘅地方嘅話，都有㗎咯喎。係啊，齊晒㗎。石岐就係呢個好處啦，基本上你想要嘢都齊晒喺度啦。嗱，咁可能仲有一樣嘢嚇，即係講翻以後，如果咧係我哋香港街坊嘅話，想講話甩手，咁肯定嘅話咧，呢一套單位，起碼你要有學區嘅支持，咁嘅話我先可以買得起佢嘅價錢。起碼唔好講話佢升值先啦，起碼我可以講到保值呢樣嘢啦。咁周邊嘅話，如果講翻學校，無論係私立又好、國際又好，甚至嘅話係一啲省重點嘅學校嘅話，呢附近嘅話係點樣咧？咁首先啦，講翻一個幼兒園先。咁喺我哋樓盤咧，步行咧大概10分鐘左右。呢度有個和美智高嘅幼兒園啦，同埋呢度有個錦城幼兒園嘅。呢2間幼兒園咧係屬於私立㗎啦。咁咧呢個和美智高呢個幼兒園咧，佢係雙語幼兒園嚟嘅。咁一個學期嘅學費咧，大概去到13,000蚊左右啦。然後話咧，佢嗰個錦城嗰個幼兒園咧就比較平民啲啦。嗰個咧一個學期咧大概係8,000到9,000蚊左右啦。然後咧呢度有個大信學校，呢個大信學校咧佢都係屬於私立嘅。咁佢咧小學啊同埋中學全部都齊晒喺度啦，直接可以入讀嘅。咁佢呢個私立咧一個學期咧大概係15,000蚊左右。係啦，咁呢3個咧係屬於私立啦。咁公立嘅話咧，我哋去翻河對面呢度有個張溪鄭義小學嘅。咁呢個咧有成100年喺度㗎啦，呢個學校有100年歷史嘅。咁佢呢個學校咧係屬於公立嘅。咁我哋呢邊咧係可以直接分到呢個張溪鄭義小學啦。咁我哋喺讀呢個張溪鄭義小學之前咧，我哋係可以參加呢個旗江實驗小學嘅呢個搖號嘅。咁我哋今年咧有好多業主咧都係可以搖到呢個旗江實驗小學㗎啦。咁呢個實驗小學咧，聽個名都知道肯定係靚仔嘅學校嚟㗎啦。咁佢都係屬於公立嘅。跟住中學咧，我哋就係呢個石岐中學啦。咁石岐中學咧喺中山都係好出名一間中學嚟嘅。咁除咗4大名校之後咧，就係輪到呢個石岐中學啦。咁但係我哋喺讀呢個石岐中學之前咧，我哋都係可以參加4大名校嘅搖號嘅，好似一中啊、僑中啊、紀念中學啊，同埋嗰個華僑中學，可以參加呢4個學校搖號。咁搖唔中嘅情況，我哋兜底都可以讀到呢個石岐中學咯。我哋呢邊咧有好多業主都係為咗讀呢個中學咧買樓買咗喺呢個樓盤嘅。哦，即係本地嘅客人嘅話都有埋呢度嘅。係啊，有啊，有啊。
咁其實嘅話，如果講翻居住嘅話，如果有啲因為有啲香港街坊講咧，即係話譬如好似你一個屋苑裏邊，佢香港人買得多嘅話咧，咁未必係話肯定係好好嘅屋苑。但係如果本地人都買嘅話，我覺得相信佢係唔會差咯。唔會嘅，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其實佢係屬於一個好成熟嘅一個樓盤嚟㗎啦。其實買呢邊嘅話咧，基本上係可以滿足晒客戶所有嘅需求嘅。加上咧其實我哋呢個樓盤咧，佢基本上香港客咧係佔咗差唔多3到4成左右嘅。OK，好嘅。咁嗱，我想問啦，咁而家嘅話咧就廣州嘅18號線，我成日都已經係講緊話延伸嚟到中山啦。咁如果我哋講緊即係個最近嘅一個地鐵站嘅話咧，會距離我哋而家屋苑嘅話係幾多一個車程啊，或者時間啊？咁距離我哋樓盤最近嘅一個地鐵站咧，就係呢個旗杆新城站啦。咁由我哋樓盤你打車嚟到呢個旗杆新城站咧，大概都係5到7分鐘左右時間嘅啫。咁時間都好短喎，咁耐。係啊，咁所以喺呢度嘅話咧，你喺呢個旗杆新城站咧，起緊未嘅先呢個？起緊㗎啦，呢個佢站點全部起緊喺度㗎啦。哦，已經係起緊㗎啦。係啦。OK，咁呢個 OK 喎。係啊。係咁，最後一樣啦。嗱，咁相信嘅話咧，就而家好多香港街坊嘅話，諗住想講話我哋搬上嚟大陸，搬翻嚟大陸呢邊住嘅。咁醫療嘅呢樣嘢嘅話，肯定唔可以少嘅。咁假如果係講翻啲我哋一啲甲級醫院啊，或者3甲級醫院啊呢啲嘅話，就距離我哋屋苑佢一個車程嘅話，大概係有幾耐？呢個要出示講。咁呢個嘅話咧，咁首先喺中山咧，佢有3間嘅3甲醫院啦，咁其中係包括中山市中醫院啦，同埋人民醫院啦，同埋嗰個博愛醫院嘅。咁距離我哋樓盤最近咧，就係人民醫院同埋中山市嘅中醫院啦。跟住我哋樓盤去到呢2個醫院咧，打車大概都係10到15分鐘左右嘅時間嘅。咁香港嘅醫療券咧，其實可以喺呢個中山市嘅中醫院去使用嘅。哦，咁其實整體嘅話都係方便，無論係交通、衣食住行、醫療、學校呢啲全部都係齊晒，包括我哋消閒娛樂嘅一個公園等等嘅話都已經齊晒㗎啦。係啊，其實我哋有好多香港業主咧，佢哋都話中山咧可以話係佢第二個家咯。即係咁你話諗住後期養老啊，過嚟呢邊度下㗎，其實中山係一個好唔錯嘅一個城市嚟嘅。咁嗱，咁我哋講翻嘅話，而家咧我哋就係啲沙盤模型裏邊啦。OK。咁就賣緊嘅話咧係邊一座？咁嘅話咧，而家目前嘅話，譬如好似我哋一啲售價，又或者嘅話係啲質素啊，又或者佢嘅朝向啊等等，可唔可以同我哋詳細咁講 ？OK， 咁我哋成個屋苑嘅話咧，佢住宅咧共係有7棟樓啦，跟住佢分咗2期。咁第一期咧就係358呢3棟樓咧係我哋第一期嘅。係啦。咁358呢3棟樓咧，其實已經賣得七七八八㗎啦。咁佢都係準現樓嚟嘅。咁下個月嘅收樓時間咧？一期咧，佢嘅收樓時間咧喺12月嘅30號，今年係啦，係啦。即係我可以理解為咧358就係1期嘅。係。跟住1690。90屬於2期，就屬於2期嘅。咁2期嘅收樓時間咧？2期嘅收樓時間咧會遲1年嘅，但係咧我哋2期咧佢都已經全部封晒頂喺度噶啦，包括花園咧佢都整好晒喺度，咁咧佢就係爭在一個裝修嘅啫。因為咧我哋公司咧一直咧都係品質去作為一個賣點嘅，我哋裝修咧就唔會話咩趕工咁樣去講俾啲業主啦，所以我哋係要細工出靚料嘅。係啦，所以我哋會提前嘅，只不過咧公司係諗住預鬆啲時間整靚啲裝修俾到業主咯。但係我睇咗下，即係個模型方面嘅話咧，肯定係358佢哋嘅，我覺得佢哋嘅戶型應該係唔一樣嘅，因為睇佢咁嘅設計嘅話咧，就呢一座咧應該係2梯4係咪啊？全部都2梯4嘅，咁就係一個板樓同埋塔樓嘅設計啦。咁5同8咧就係1字樓嘅設計。同埋呢個3號樓咧就係一個塔樓啦，佢就係品字形嘅設計啦。咁全部都係做咗2梯4戶，咁最高咧都係26樓嘅。咁產品咧1期基本上就冇咩選擇噶啦。咁我哋講翻2期啦。咁2期咧依家主要就推緊我哋嗰個10號樓啦，剩翻嘅169呢3棟樓咧就未開始推售嘅。咁10棟呢邊咧佢係2梯4戶，咁中間嘅02、03呢2個單位咧就係88方嘅。咁我哋88方咧，其實佢額外贈送咗14個平方，所以咧佢係可以做到3個房、2個洗手間嘅。跟住01、02即係2個邊位啦，係去到82方嘅。咁82方咧，佢都可以做到4房2位嘅，而且全部都係南向嘅單位。咁一棟嘅話係咪賣緊咧都係？一棟未開始賣，2期咧主要係賣緊10棟嘅啫。都係賣緊10棟為主。係啦。相
想問下啦，即係譬如好似而家我揀0203嘅，佢嘅一個單價嘅話係幾錢咧？其實0203嘅話咧，因為我哋10號樓咧喺國慶嗰陣時咧就已經開始加推啦，其實可以選嘅樓層唔會太多，但係咧0203嘅話咧，當時最平嗰套咧就係99萬8啦。係啦，咁佢你99萬8嘅話咧，佢首期預算都係去到15萬左右啦，咁月供咧大概都係3500蚊左右啦。OK， 好嘅，咁嘅話咧，如果係01同埋04嘅話咧，佢個百二方係嘛？咁嘅話會唔會話比0203可以貴啲咁樣咧？會㗎，因為01、02咧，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對流嘅單位嚟。咁嘅話嗰邊嘅話賣緊係12,000蚊，01、04。佢04會賣緊係12,000蚊左右。OK， 咁反而01係相對講會平少少。唔係01會貴少少，因為01咧佢係望翻小區遠景嘅，即係基本上成個小區嘅園林佢都睇到七七八八㗎啦。咁但係04嘅話，我單邊位我咪仲好咩？04嘅話咧，佢單邊位，但係咧始終係爭咗個花園咯，因為有好多客咧佢係中意望翻花園遠景咁。OK， 好嘅。咁嘅話咧，小區裏邊啊，好似有啲會所啊、泳池啊呢啲嘅話，有冇？咁我哋小區咧，佢主要係一個中式嘅善意園林啦，咁都係以園景為主嘅。但係咧，佢每一棟樓嘅一樓咧，都架空層啊，都有一個唔同嘅主題啦。好似我哋8棟同埋10棟咧，佢樓下咧係一個健身區嚟嘅。咁佢入邊咧有啲跑步機啊、拉伸機係免費俾到業主去使用嘅。跟住咧3棟同埋5棟咧，佢可以話係一個會客廳啦。咁到時如果你真係啲老友記會多啊，咁可以喺3棟嘅樓下咧有一個會客廳可以俾到業主去使用咯，即係俾你約啲朋友喺度飲下茶啊、傾下偈咁樣咯。仲有一個問題啊，即係嘅話咧，佢物業啊方面嘅話係用嘅係出邊嘅物業。物業嘅話咧，咁公司都好注重業主咧後期住入嚟一個舒適度嘅，所以我哋而家用緊嘅物業公司咧係萬科，即係國家1級資質嚟㗎啦。咁佢咧，因為依家目前嚟講咧，國內嚟講萬科物業算係好 OK 嘅。咁物管費咪好貴咁樣？唔會，物管費嘅話咧都係3蚊嘅啫。依家基本上我哋係一個均價嘅物業費喺度。OK， 好嘅。咁嘅話，即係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南面嘅，係同埋我所有嘅物業全部都南向，都係南向，係全部南向。你左北向南嘅先 OK 啦。咁嘅話咧就唔該晒 Anson。咁我哋接下我哋自己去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同埋一個交收標準啦，好嘛 ？OK， 冇問題。嗱，咁而家嘅話咧，就嚟到發展商一個實體單位裏邊啦。咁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後排，啱啱我哋講到一個358啦。咁我而家係8棟嘅。咁8棟嘅話，而家位於3樓嘅一個示範單位裏邊。咁裏邊嘅話，可能佢改動嘅話就唔算太多，擺咗啲家私家電嘅。咁其實嘅話咧，會好多香港街坊介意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隱私性啊。咁呢度咧就相對嚟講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首先我哋睇到嘅話係一隻04單位嘅一隻邊戶嚟嘅。入門口嘅話咧，可以睇到翻佢嘅呢個位置。咁會有人介意嘅話，我望到屋企裏邊嘅內籠係點樣嘅。但係呢度咧，佢好貼心咁係做咗一埲牆隔離係廚房嚟嘅。嗱，咁嘅話咧，包括佢係睇到翻嘅一個4合1嘅一個呢個5合1啊，因為佢帶埋嘅話咧係人面識別嘅。咁5合1嘅一個指紋鎖同埋一個高強度一個裝甲門嘅。咁好似嘅話，你一啲可視嘅對講機啦，包括我哋講翻呼叫物業啊，同埋嘅話咧，我哋一個 lift 啊咁樣去提前去幫佢按好，我哋當我出門就係直接坐翻落去車庫又好，1樓都好，都會非常之方便嘅。咁嘅話咧，佢其實佢牆身裏邊呢一個質感咧，相信嚟講佢唔係牆紙，係牆布嚟咁。但係我哋到時候交嘅時候都係插翻啲油翻啲白漆咧，咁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咁睇翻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咁廚房嘅話咧，佢嘅一個明窗咧，佢係北面嘅。咁咧佢係開咗個廚房嗰個窗之後咧，係實現到一個對流啦。但係咧，我覺得佢呢隻120方嘅話咧，佢嘅一個實用性，我覺得佢係唔算太高嘅。點解咧？因為佢4間房裏邊，其中有一間咧係露台佈建嘅。咁嘅話，實際上嘅話就係呢間120方，只係3間半嘅房，露台嗰邊因為計一半面積㗎嘛。咁你睇翻佢呢個 U 型嘅設計嘅廚房啦，咁當然呢啲櫥櫃啊各方面咧都係我哋一個家樂標準嚟嘅。咁嘅話咧，包括我哋個煮食爐啊、個抽油煙機啊，同埋一個消毒碗櫃呢啲，基本上係每一個發展商只要係講緊一個裝修好嘅話咧，都係附帶嘅呢啲嘢。所以我其實唔係話太出色咯。咁都係嗰句，其實我對呢啲雙盤嘅話咧，佢嘅一個好感度唔係非常之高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呢個雙盤會比大部分嘅發展商嚟講咧，佢會做得更加大咯。咁樣我好方便我哋平時嘅一啲
平底鑊啊、啲煎 pan 啊去清洗嘅話會比較合理一啲。講翻佢呢個戶型嘅一個少少嘅缺點嗱，咁好似我覺得佢呢個餐廳咧係非常之小氣嘅。點解咧？我呢張台唔係圓台嚟喎，只係擺咗一張長台。你120方4房嘅單位，但係我擺咗一張長台落嚟嘅話，淨可以擺到4個人嘅位，我覺得呢個係唔合理嘅。因為嘅話，你82個方我點都好啦，我呢個位應該係擺到6人位啦。但係如果我再喺度再 set 多個2張一個餐椅嘅話咧，咁就已經差唔多到翻個走廊嘅位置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唔係呢個位置嘅話，咁咧呢隻咧就同傳統嘅一啲3房嘅格局咧就差唔多嘅。咁無論係佢嘅一個開間又好，同埋佢嘅進深都好，我覺得係差唔多。咁我嘅話咧，目測呢啲磚嘅話咧，就係一啲75乘1.5米嘅磚嚟嘅。咁加埋嘅話，我覺得佢係未夠4米咯，因為我冇仔細攞啲測量儀去測，但係我覺得佢未夠4米嘅。嗱咁睇翻啦，我覺得佢呢個門咧，呢個係有揼錢嘅呢個係因為佢係中空嘅雙層隔音玻璃，但係未到 Low E 級別，但係都唔影響咯，因為我覺得佢係真係有揼本落去咯。呢個位置嘅話，咁睇翻嘅話就係佢個露台啦。唔算太長，但係佢嘅闊度會比大部分嘅發展商話要做得闊啲，會比得做得闊啲。但係佢就係都係唔夠嗰個中澳春城嗰個屋苑嘅話，佢嘅露台要闊嘅。但係佢呢度都係 OK， 牆身見仁見智啦。因為咧好多而家發展商講緊嘅話，都係由一啲比較靚嘅啲牆漆有質感少少，但係佢仲喺度用緊呢個掛磚嘅一個設計，我覺得呢個弱啲嘅。咁呢啲玻璃嘅話咧，講緊咧就係平時。有好多嘅一啲細節上面嘅嘢咧，如果我哋呢度做晒係全部係密封嘅話咧，咁就變到唔透風啦。但係佢好貼心咁做咗一啲罅隙之後咧，咁就變成通風功能會更加好嘅。咁我覺得呢個 OK 啦，但係咧都有少少問題喎。譬如好似屋企有小朋友，可能抌嘢落去嘅話咧，都會方便啲。但係我覺得呢啲就唔可取咯，見仁見智呢個。洗衣機位洗衣機位呢條管啊，肯定要包啦。但係咧發展商佢冇去做包嘅，因為你包咗，我覺得會好睇啲，就會搽層漆嘅話咧，我覺得係弱少少嘅。咁呢個位嘅話，如果真係我擺個大小洗衣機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位又唔係好夠擺喎。你個洗衣機嘅話，你啱好擺到呢個時候咧，就變成咗持平嘅咯。我覺得同個客房嘅話咧，嗰個，所以我就話佢個陽台咧就係短咗啲，唔夠長。如果呢度嘅話再 set 翻好少少嘅話，我覺得咁樣實用性就會更加高咯。咁而家嘅話咧就係露台咧連通翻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咁其實你會發現咧，我哋去睇樓嘅時候，你可以關注翻一樣嘢，就係睇翻嘅話咧，佢個啲房裏邊有冇做衣櫃，有冇做床頭櫃。因為咧其實有啲房咧，如果我哋做咗一個衣櫃上去之後咧，佢個空間會變得好細嘅，所以好多發展商咧都係唔敢將個衣櫃嘅話整出嚟，因為整出嚟嘅話會變得個空間嘅話會細咗好多嘛。咁呢度咧佢係 set 咗嘅話2個床頭櫃嘅，咁呢間房裏邊咧就係一間客房，我覺得都係已經係夠住噶啦，因為佢呢度做翻一個衣櫃咁闊到嘅都已經夠啦。呢間房個空間感係夠嘅。咁再睇翻嘅話就係我哋咩啦？咁我嘅一個身高就1.9米嘅，咁嘅話到翻呢個淋浴區裏邊啦，轉身都係冇問題嘅。咁我關咗呢個佢嗱，咁關咗轉身咧都係冇問題嘅。舒適少少係點樣咧？正常人哋嘅4房嘅話咧，呢個公區呢個洗手台嘅話係做喺出邊嘅，但係佢做咗喺裏邊，舒呢啲，就係因為咧，我覺得佢嘅實用性嘅話唔算話好高。咁再睇翻嘅話就係我哋隔離呢間房啦。咁呢間房嘅話咧，你可以見到翻佢，但係佢有一點好喎，所有嘅飄台全部嘅話就係已經係剝晒㗎啦。咁呢間房包括好多兒童房都係點啊？我做個榻榻米，我吸上去個飄台裏邊，咁增加佢嘅空間。但係唔係喎，呢度佢直接係冇飄台，佢冇飄台嘅話，咁我就可以正常擺到一張咁嘅床嘅話咧，佢嘅空間都完全係夠咯。呢個就係兒童房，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呢間房咧就係露台佈建㗎啦，咁嘅話就係對角線咁斬一半出嚟，有一半咧係計面積嘅，一半咧係唔計面積嘅。咁當然呢啲嘅話，佢露台交得俾你嘅話咧，呢個位置要自己去整㗎啦，呢個位置要自己去整啊。同埋嘅話咧，佢上面都有寫，此處為業主裝修拓展空間示意嘅，僅供參考。咁就意味住嘅話，佢裏邊嘅所有嘢其實你真正交付俾你嘅時候，裏邊係空溜溜，乜都冇嘅，要自己去做啦。因為佢露台佈建㗎嘛。主人房嘅位置咧係都夠闊嘅。咁咧就睇翻嘅話，都係翻我哋講嘅啦。咁我呢個
size 嘅話咧，入到翻嚟一個主人房裏邊，轉身咧係冇問題嘅。咁主人房望出去嘅話咧，嗱呢度嘅話係通風嘅，因為佢呢個咧係單邊圍朝東㗎。佢而家呢個嘅話咧，佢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裏邊咧，佢係朝東嘅。咁隱私性嘅話，我覺得都係高嘅，因為佢對面呢棟樓咧，佢係冇人哋嘅嗰個露台啊，各方面我覺得隱私性係有咯呢個。咁啊呢啲嘅鏡櫃啊，同埋嗰啲洗手台啊，同埋啲馬桶啊呢啲咧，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咁我哋上一期嘅話都講咗，好似上東新天地啊，佢有帶埋智能馬桶，但係到咗呢邊嘅話咧，因為價錢方面，咁佢冇俾得咁足嘅。同樣冇做衣櫃，唔做衣櫃嘅話，啱啱都有講過係大概係咩原因啦嚇。咁呢度咧佢效仿咗一個4代嘅住宅，有個轉角位嘅一個270度嘅飄窗。咁嘅話咧，呢度咧就係嗱，佢上面有寫啦，此處嘅話為裝修空間示意等等呢啲咧，咁即係話可能佢交嘅時候咧係有個飄窗位嘅。咁嘅話佢剝咗，即係咁意味住咧我冇飄窗，咁即係可以剝啦。咁剝咗個飄窗嘅話，咁空間肯定係夠嘅。咁如果有嗰句講，有飄窗嘅情況下咧，佢個主人房就變得唔大啦，因為你個飄窗位你去到呢個位置，咁你啱好你擺得一個床頭櫃，隔離嗰度又擺個床頭櫃，再做埋個衣櫃嘅話，其實你120方裏邊，你講緊佢嘅一個4房嘅單位個主人房都唔算話好大。嗱，再睇翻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景觀方面啦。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8棟係最後嗰一排嘅。咁嘅話咧，面向嗰個位置咧就係南面嚟嘅。咁其實咧，好似我哋真係揀呢個屋苑嘅情況下咧，我其實唔係幾建議咧，就係揀啲低樓層啲嘅，因為點解咧？佢呢度啲樹嘅話咧，普遍所有嘅樹嘅話都係高㗎。嗱，而家咁望出去咧，我哋喺3樓嘅話都差唔多伸到我哋呢度啦。再過多5年10年，我呢棵樹嘅話再往上升一啲嘅話，我覺得會遮擋翻我哋嘅視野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屋苑嘅話，樓層唔可以揀得太低。嗱，咁今期嘅話咧，就帶你哋睇咗一個叫做展銳江悅灣嘅呢個屋苑啦。咁佢嘅話，無論係一個衣食住行啊、交通啊、醫療同埋甚至係讀書各方面嘅話咧，都非常之方便㗎啦。咁而家嘅話咧，講緊一個89方嘅3房嘅單位咧，佢最平嘅嗰套，但係已經係賣咗啦。咁講緊其他嘅話，就係100萬鬆啲嘅話咧，大概就喺10萬蚊左右嘅一個首期咧就可以上會啦。咁其次嘅話，好似我啱啱睇到翻嘅一個單邊位嘅4房咧，83到84萬嘅。嗱，咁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就可以喺下方嘅一個評論區裏邊留言俾我，甚至係下一期你想睇點樣嘅一個屋苑嘅話咧，都可以直接留言俾我嘅。嗱，咁包括我哋一個頻道裏邊所贈送嘅嘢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下方嘅一個屏幕上面啦。佢所有嘢咧都係直接係送到俾你嘅。嗱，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啦，咁樣嘅話帶你哋過嚟睇下呢個屋苑究竟係咩料。